係繼續啊！錄你老母閪啊！錄傻仔，屌你老母啊！你戇鳩啊你！繼續講啊！你係咪要指下再錄我音？你講啊！你，如果你冇乜嘢，你怕咩錄音啊？你講啊！冇嘢講啊？揾唔到笨賊啊？條氣唔鋸啊？出聲啊！戇鳩仔！唔係唔攰啊！我覺得啲人位傻啊，知唔知道？邊撚個傻啊？你想揾傻仔啊係嘛？都我唔係傻仔啊！話俾你知。咁你唔係傻仔，你咪收線咯！你唔覺得你而家錄我音，你唔覺得你自己好似傻仔咩？屌你咪一聽到錄音就即刻忍唔住！屌你咪你傻呀嘛？你咪仲傻啦！戇鳩咁沉唔住氣，點樣出嚟呃錢啊？呃飯食啊？咁就好明顯，我冇當你要呃你錢啦，傻仔！戇鳩啊！冇呃我錢。中國移動連續2個電話打嚟。中國移動呢個號碼嚟嘅咩？你仲咪揾傻仔啊？係啲傻仔先揾傻仔啊！屌你老母！